市況分析啊，咁指數方面咁而家就星期四嘅下晝2:9左右嘅位置啦。咁指數跌緊200幾，接近300點嘅曾經嚇，即係走勢上邊就都繼續維持翻，就係之前打完3000點落去，短期見咗個底啦，跟住就再有一個反彈出現啦。咁出現咗之後咧，咁其實你話呢個反彈係咪即係而家完結咧？咁就我諗未嘅，都即係仍然未可以咁快冇斷話個反彈係完咗。咁但係咧就見到其實你即係面臨住補裂口啦，即係高位其實都越嚟越係會大阻力沽翻落去嘅。咁所以就雖然係反彈緊，但係我相信即係中間會有幾多波折啦。咁同埋就特別係呢啲咁樣嘅突破咧，就好容易短期就突然間調翻轉，挫翻1000點落去咁樣嘅。咁所以而家當然係即係短期行到個 up trend 出嚟，咁但係要注意就係可能會突然間有啲幾百點至1000點左右嘅回調啦。咁睇圖亦都好難去判斷嘅，因為我哋如果望翻阿 Donald Trump 嗰個即係啲關稅政策咁樣咧，咁佢又經常彈出彈入嘅。即係你唔知佢幾時就話想炒啊鮑威爾啊，咁然之後佢幾時係真心同中國傾啊咁樣。咁而家亦都係講緊就係話將對中國嗰個關稅可能後尾係會落咗去即係50至到65% 嗰度嘅咁樣。咁但係其實呢一件事出現咗之後，咁究竟即係中國會唔會咁容易賣帳咧？咁亦都係唔知啦，因為而家兩邊其實都即係企得好，即係中國就好明顯企得好硬㗎啦。總之即係你要傾咧就開心見誠。咁然之後就對等地位咁傾，咁但係阿 Donald Trump 就仍然認為就係佢自己即係一個即係大佬啊，市場領即係成個國家嘅領導地位咁樣去即係施壓咧，咁中國就好明顯係唔就範嘅咁所以出到嚟嗰個效果未必真係會對於即係美國方面有好大着數，我而家反而覺得咁你係喺個市場上面嗰個睇法咧，就係而家係反彈咗啲但係開始會見到就係個市場冇咗之前嗰個恐慌情緒呢波反彈之後，咁我都相信仍然係會有繼續有調整嘅。咁但係我會覺得個恐慌情緒最恐慌嘅位置就已經過咗啦。咁而家開始就會越收越窄啦。咁而且就係開始一啲同貿易戰個相關性唔係咁高嘅股份咧，就會慢慢轉得越嚟越好嘅你喺美股會好明顯咁樣見到㗎啦。港股呢邊就相對少啲啲啦。咁可能你會見到有啲即係金色啊、內需啊嗰啲股份就會叫做係行得好啲啲啦。咁但係你話科網股就未完全係話轉好晒嘅咁所以恆指方面就我覺得都算強咁但係就要注意可能即係中間會有啲波折啦，會有啲回調啦。咁呢個回調目標可能即係第一步我先睇住就26,800點嗰啲位置咁就去到美國嗰方面啦。咁美國咧就都幾有趣嘅譬如我哋就咁睇個 Nasdaq 咧，咁你當然見到就唔係特別強啦。呢一度反彈完之後，咁其實去到即係19,000點左右就已經好大阻力㗎啦。當然夜期可能仲升緊少少唔出奇嘅。咁但係開始就你見到收窄緊啦。咁但係就唔係咁容易突破翻19,000點嘅。但係已經開始陸續係有一啲股份咧，就係反地心吸力咁升翻上嚟。咁包括可能係 Netflix 啦，呢啲已經係破咗歷史新高啦。咁又或者係啲 Spotify 啦，都非常強勢啦。咁大家亦都會熟知嘅即係 Palantir 呢啲咁亦都係好強勢啦。咁點解咧？咁就呢啲通常都係一啲軟件類型嘅股份啦，即係包括可能係你 CrowdStrike 即係導航軟件嘅。咁其實個走勢都係強嘅。咁最主要嘅原因就係佢哋嗰個 subscription 就暫時係未受到貿易戰嘅影響啦。咁因為我 import 同 export 一啲 IT service 嘅話，或者 AI 嘅話，咁其實就冇辦法係去管制嘅。咁我 send 咗過去，唔通你收我稅咩？係咪咁所以就對呢啲股份嚟講，嗰個影響力就會相對低啲啦。咁呢啲都可能係會就係因為我哋預咗之後咧，即係中美或者係同其他嘅國家雙方其實都越嚟越多嗰啲貿易爭端會出嚟咧。咁其實對 IT 類嘅即係股份嚟講，就應該係會有利好嘅，因為即係唔影響佢根本成件事就咁所以你會發覺呢啲咁嘅 subscription 類型嘅股份就突然間就會行翻上嚟啦。咁但係你話喂，咁我係咪可以試下即係低位博個反彈去買啲本身冇事咁而家因為關稅而變得非常之弱勢嘅股份啊咁樣，即係可能係咧，例如 Apple 咁樣。
嗱，咁點解 Apple 近排都即係咁差咧走勢？咁當然佢即係理論上就唔係話跌得算好多啦，因為你260蚊落到嚟，咁其實即係都係即係可能20%多少少咁上下，咁其實就唔係話真係即係超級傷筋動骨嘅。咁但係要睇翻就係即係其實成間公司有好多啲 production 其實都擺咗喺中國又或者其他東南亞國家噶嘛，台灣尤其是啦嚇。咁晶片又好，嗰啲喇叭啊、鏡頭啊、手機殼啊、電池啊，其實全部都係亞洲嘢嚟嘅。咁啊喺中國就係冚完成部機，咁跟住先至會再即係拎去美國或者其他地方度再可能做埋 software 之類嘅。咁所以你究竟即係對於呢個關稅方面，對於蘋果呢啲咁嘅跨國仲要係賣產品嘅公司嚟講咧，其實個影響都幾深下啊！咁呢個會係即係一個比較大嘅影響。咁呢啲股份咧就可能 throughout 成個貿易戰都係繼續會係磨心嚟嘅。咁呢啲我反而就唔係話太特別 recommend 大家去買得太多啦啊，因為好多即係呢類型嘅影響。咁反而就係、我寧願佢跌得少啲，個反彈力度可能低啲，但係個市一冇事嘅時候，我會坐得穩陣啲嘅，或者唔係好關貿易戰事嗰啲嘢，咁我會覺得嗰啲嗰個安全性就會高少少啊。International trade 或者係嗰個全球化嘅進程，可能係真係慢慢已經過去，即係呢個唔係再繼續去 expand 嘅時間啊。咁然後就如果你另外再想揾一啲辦法去避開今次嘅貿易戰嘅話咧，咁歐洲都可能係一個其中比較好嘅選擇。因為會見到咧，其實德國嘅 DAX 指數咧，就已經係好快咁樣咧，係行咗，即係可能係超過60嘅今次嘅跌浪嘅位置啊。咁啊，呢個係一個幾強勢嘅表現啦。咁亦都見到就係因為歐洲其實喺成個邏輯上邊就唔係好受到今次貿易戰嘅影響嘅。當然佢都會有嗰個 tariff 喺度，咁但係個 tariff 就相對起即係中國同埋東南亞嗰個爭端就會叫做少好多啦。咁而且德國亦都係使緊錢 expand 緊財政啦，亦都見到就係俄羅斯方面開始係陸續有啲停火嘅協議啦，或者係動作出咗嚟嘅。咁所以對於歐洲個威脅相對嚟講，大家就會覺得減少咗啦。咁而家你話留意翻歐洲咧，我都覺得係一個幾明智決定嚟嘅，即係你唔好再喺中美入邊夾硬去揀一個位啦。咁我不如揀歐洲就係啲公司個 valuation 又低，叫做 revalue 嚟緊，咁然後。佢跌完落嚟嗰個反彈嘅力度亦都係最強嘅，咁呢啲可能就係即係之後強勢股嘅表現啦。咁好簡單咁樣睇嘅話，就譬如德意志銀行啦，咁已經基本上就係接近破頂啦。同埋就譬如係Airbus 就差少少啦。譬如係呢隻啦，桑坦德銀行啦，咁樣即係 Santander 啦，咁呢啲其實嗰個走勢都係好靚，都係幾乎破頂嘅。咁呢啲就會係即係幾值得大家去留意嘅嘢啊。咁佢咁快行得翻晒上去嘅話，就應該大難不死必有後福嘅。好，咁就成個佈局先講到呢度啊。咁啊，大家即係我會有開始有少少係 overweight 歐洲咁，然之後對於港股同美股嘅 exposure，我會可能係再減些少嘅啊。咁啊last 提一提埋個金啦，咁金而家短線就有啲叫做過強，而且係即係短線要出回調嘅一啲時間嚟嘅，咁所以咧就對於黃金嚟講，可能短期就需要一段時間去調整啦，咁啊暫時未適合咁快去介入住嘅。咁3200蚊左右會係一個比較好嘅位置，我哋睇下3200蚊呢啲位置穿唔穿啦。如果唔穿守得住嘅話咧，咁應該之後走勢都仍然 OK 嘅。好，咁就暫時講到呢度，我哋下個禮拜再見。申報翻冇持有上述股份嘅，拜拜。